真正有機會做一啲動作嘅戲咧，就係最近喜劇之王。咁因為我喺嗰部戲就演一個動作女星啦，咁所以即係固然之咁，所以梗係好多 action 嘅場口啦。咁動作我覺得其實係一定要擺好多時間啦。咁尤其是一個唔係拍開動作片嘅演員第一次拍，咁更加要花多啲時間咯。咁但係就即係好可惜，就唔係冇嘅時間係永遠都係冇嘅。咁但係即係羅麗妍真係好幫手㗎啦。咁同埋咁啱又嗰陣係即係時間係好長啦拍，咁同埋又咁啱撞正。有一次就係咁成日要吊威亞，但係就大傷風大病嘅，咁但係都要拍，因為冇時間。咁但係即係佢都知道我好慘，咁但係都會盡量睇下點樣就到就就咯。咁我希望我可以會再同佢合作嘅。通常咧即係動作咧，即係喺我嘅電影比例上嚟講，就比較好似少啲咁。但係其實我咧都好注重㗎。你得㗎啦嘛，我得啊，能夠做到阿娟姐嘅替身，我會全力以赴㗎啦。導演 OK 啦。點火？導演啊，陣間我除咗熱之外，可唔可以表現多一種孤獨嘅冷啊？你盡情做啦，總之你唔好擰過嚟俾我望到，明唔明白？明白。點火？嗱，hold住唔好喐啊！準備。即係例如話星仔火燒嗰度咧，係呢個 idea 雖然係我提出嚟，但係其實經過3番4次咧，反反覆覆咧，就因為星仔咧其實都幾細膽㗎佢都。因為阿羅麗妍佢就已經即係解釋咗俾我聽，即係咩一回事啦，同埋佢都親身示範咗好多次俾我睇，即係其實咧係嗰個危險嘅程度咧係減到最低嘅。咁當然即係你唔會排除會有意外。即係以我哋咁專業嘅態度咧，就應該唔會有問題㗎。大佬，出面好多差人，你快走！好兄弟，呢度有我頂住，你走先啦！你出賣我！最佳動作指導係羅麗妍先生，同埋我。